咁啊，頭先喺條街度咧遇到個後生仔網友，好少見啊，通常都係老人家台嚟喎呢個。咁佢講嗰啲而家後生仔點樣溝女喎？咁樣嘅喎，原來玩私鬥嘅喎，即係嗰啲叫做 party， 即係佢哋都有啲真係 party woman 嚟嘅，即係一大班咁樣 hotel party 啊或者船 P 咁樣嘅。咁就一大班青春少艾啦，後生仔女咁樣一齊咁樣，可能每人夾百零蚊咁開個 party。咁啊疫情階段咧，咁啊有啲踩界嘅，咁佢又話自己屋企開 party 咁樣咯，即係咁樣扮晒咁樣咯嚇，都有啲咁嘅玩法。咁啊即係如果非疫情階段啊，即係佢哋都係咁樣嘅，即係一班 party 就可能反而 Apps 咧就佢哋就話慢慢就即係好即係都有人玩嘅，但係就都知玩爛咗。所以反而玩 party， 咁啊當然啦 party 咁即係等同我哋成年人 speed dating 嘅啫。咁我哋 speed dating 就300幾蚊，佢哋係百零蚊。咁我都抵嘅喎。如果你話譬如你後生嘅網友，你20零歲，係咪？因為我真係要問一問先知，原來佢哋嘅後生仔世界係咁玩。street open 你喺個街度 open 就好難。但係如果你話平時 party 咧，譬如你抄20個牌，飲你 burn 啦係嘛，跟住你約到2個都已經好着數。因為街度你又凍又盛，成日都未必抄到1個，仲要約到出嚟好高難度。咁同埋 party 咧就唔會懷疑你嘅身份咯，肯定就知你唔係咩騙徒咯，係嘛？因為街上邊而家即係閒雜唔等乜都有但係聽佢講翻咧，原來而家 street open 咧，即係喺街度 open 咧，街度識女咧都得㗎喎，因為啲女咧而家學咗，即係機學咗因為佢哋都等緊啲仔嘅賣嚟咁樣都即係幾有趣啦。咁做個 reference 啦，大家就咁講少少溝女啦。因為即係冇嘅，有時我行街呢啲咧就講啲民生嘢啦。其實愛情都係民生嘢嚟嘅，即係話你嗰個年代點樣溝女啊，或者係而家啲對應係點樣咧 ？dating flow 係點樣咧？約會個 flow 係點樣咧？咁佢又問我，喂，咁而家約會去邊好？咁其實就唔使諗嘅，其實咧任何地方都可以，包括我而家企喺個地方地鐵站門口啫嘛，都得嘅喎，係嘛？你第一眼見面，一見鍾情，係嘛？拖撚住佢，你中意去邊去邊，係嘛？開 party 都仲得，係咪先？就千祈即係溝女，第一個大忌嚟嘅，千祈唔好俾個地方咧局限咗。但係我知好多人一開頭溝女係先諗咗個地方先嘅，即係我覺得做人咧就求其啲好啦即係唔需要特登，尤其新相識嘅女仔咧，唔需要特登為佢諗一個場景去拍拖，求撚其得噶啦即係我都係揾啲商場係最好噶啦，最簡單。所以咧，即係平時一啲，譬如有啲後生仔咧過嚟揾我溝女嗰啲咧，啲心法就教到嘅。但係咧，你話喂，真係嗰個方法喂點樣揾個詞翻嚟，我就真係教唔到佢，因為佢哋唔能夠玩得 speed dating 噶嘛，未夠歲數噶嘛，咁20零歲啫，20頭啫。咁你而家大學溝女都又封晒城咁又封校又成咁樣，都難估唔到咧，佢哋就係咁玩嘅喎，即係玩啲 party。咁大家做個參考啦。如果有後生嘅聽眾即係好難去即係咁，但係啲 party 點揾咧？佢哋話就係 friend 冧 friend 嘅所以連我都唔知點揾啦即係你問我都冇個渠道嘅，坦白講即係你問下你啲 friend 最緊要係溝緊女或者係即係成日溝女嗰啲 friend 成日溝女嗰啲 friend， 咁佢實知有啲窿路。但係千祈咧咁溝女還溝女都冇俾人呃啦。即係個價錢咧，大概係百零蚊嘅啫，一個 party。如果咧，因為 party 我都載過啦，啲 party 百幾蚊又有，幾百蚊都載過一定係嘅，有個法則嘅，即係一件貨係有佢嗰個 optimal price， 即係一個最適合嘅價錢。咁如果你話後生仔咧，百零蚊就最適合嘅。一去到500幾蚊咧，去一個 party 係唔值得嘅。咁唔好嘥埋啲無謂錢。我哋成年人都係啦，1000蚊過後，即係頂盡你話300幾我都俾得起。去到500咧就唔係啦。我哋啲成年人，屌你咩已經識中女啦，啲女又老又剩，係嘛？即係我都中年發福啦，何況啲女，係嘛？唔通咁個個美魔女俾你揀咩？係咪先？咁又唔會。咁所以咧就變相就唔着數嘅。
即係都係3嚿零啦嚇，咁啊合理啦。咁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啦，亦都可以解釋到點解而家爆得咁勁啦。其實都係有啲人都唔理啦，繼續開 party。亂嘅就係 staycation party 啦，一間酒店房啊20幾個人啦嚇。老嘅跳茶舞 party 啦，咁樣即係你咁樣就係沒完沒了咯嚇，冇辦法即係始終受荷爾蒙影響喎，大佬係嘛？即係發情噶嘛會係嘛？咁然後仲有嘅嗰啲大學咧，咪有嗰啲 O Camp 嘅。咁我問咗啦，原來 O Camp 咧，因為我哋過咗個年紀啊，唔撚知咩嚟。O Camp 即係可以識女嘅喎。咁佢哋咧就100人，差唔多100人咁左右啦，成個 O Camp。我唔有男有女，當50個女仔50個男啦。咁你都可以識到50個女仔啦。最正咧就係佢會更新嘅喎。有啲即係 O Camp 係玩幾個月嘅，幾個月佢持續有啲即係新入嚟咁樣，咁你咪可以識到啲新嘅女仔咯。咁呢個咧就係啱啱入大學嗰啲人啦。咁就可以即係叫做結識異性嘅一個機會咯。